明明係咪你同學嚟㗎？係。叫咩名啊，同學？呢個同學叫咩名啊 ？Jeffrey。你中唔中意佢啊？咁開心嘅咩？記唔記得鋪嘢啊？好開心玩嘅。呢個咩嚟㗎？我追咪佢啊！No? Which one is this one? Which one? Ah, the cow. The cow. Wait, wait. Hello. Are you ready to run today? Yeah. Look, we have so many things. You excited? She's all ready. Jeffrey 等咪我啊！米線金啊！好似話阿姐會上到。哦，佢係隻手污糟。食緊係咪？嗱，係手邊啊？咩嚟嘅呢個？唔可以食晒㗎。譬如講話我黐眼啊，係咪啊？你同 Jeffrey 講。Miss Megan 喺呢度啊！ Miss Megan 啊？係啊，我見到 Miss Megan。明明呢個係咪你個 number 牌啊？咩 number 啊？ Do you need to pee? No。 1065啊！你嚟嘅咪啊？咩嚟嘅咪？啊？嚇！Jeffrey 一齊玩啦！集郵隊第一次召集，請參賽者帶同號碼號到閘區 B 就。做乜嘢啊？媽媽。Thank you。媽媽有呢個 red and red。你咪食啊！食埋俾開一個。Red and purple。你嗰個大餐我一陣仲要比賽喎，你要食邊個啊？呢個啊？呢個，呢個好中意。試下呢個。
跟住前邊啦，妹妹。妹妹，而家我哋去做咩啊？係咪接力啊？係啊，係啊，跑接力。嗱，運令等陣咧，記住向前跑，跑快啲，知唔知道？你咁樣一拎咗爸爸支棍棍就向前跑啦，跑去媽咪度，知唔知道？向住媽咪跑。跟住嗰個行得㗎啦。知爸爸應該點跑啊？咁你就咧拎住啲棒棒向前跑，知唔知？跑去媽咪度。記得啲棒棒你接咗先好跑喎。爸爸，盡力啊！得唔得？跑快啲啊！咦，可以過去咯喎！好，拜拜。我要阿媽。加油！Go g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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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go！ 先爸爸快唔快啊？快，明明快唔快啊？快，好犀利啊！好啦，過嚟啦，明明。舉起個牌牌，舉起，個牌牌舉起。哎呀，點樣舉起㗎？咁樣？喂喂，望住，喂喂，跑步攞獎係咪？係啊，我跑完啊，叻唔叻？叻，我跑完啊，犀利啊！贏咗啦，係啊，不過如果咧，我喺度諗咧，我哋因為我第3先有獎牌拎啊嘛，第4冇噶嘛。係啊，因為我哋係4個人鬥嘅得。點解嘅？ Jeffrey，我跑完啦，跑完啦，Jeffrey 我跑完啦，好大嘅錢嚟，哇，好大個錢啊，係咪啊？哦，你要行啊？高啲先啦，你媽媽人哋邊個幫忙？我跑完啦，一齊玩啦！呢個爛咗咩？唔係啊，爛咗啊呢個啊，係啊。Go！ 係咪啊？個個都係，呢都係啊！係咪咯？又係。嘿，冇啊，冇啊。都好叻㗎咯。佢哋辦紅馬步道召集處熱請各位點名集合，熱請各位參賽家長注意安全，避免發生意外。喺邊啊？ This is the final call for family members and one year girls. 啊，全部都喺嗰度啊！佢哋。Jeffrey， 呢邊女仔啊！跑咗 Jeffrey。Tiffany 係咪啊？係啊你過去揾佢啊 ，Tiffany。搞掂。跟住佢咪我哋咁樣企喺度，跟住好啦，準備咁樣，1、2，一，隔離。好。
做得好好，永永，再嚟得。哎呦，哦，算啦。OK，有貼紙喎。OK。爸爸，你嘅俾你嘅，拎住啊嘛。哦，你做得好叻喎！